大家好啊！今日教練又同大家嚟到大嶼山去挑戰中九牙嶺喎。全長路線呢大概9.5公里，雖然就冇西九牙咁斜，但係呢都需要手腳並用咁攀爬，亦都會經過一線生機、炎黃壁呢啲比較險要嘅地方，有一定嘅難度同埋危險性㗎，絕對唔適宜新手。有一定體力同埋行山經驗嘅朋友呢，亦都要做足準備先至好去挑戰啊！出發之前唔記得全民 LSSC 喎，like 同埋 share 呢條片 ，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撳埋隔離個鐘仔。好 ，let's go！ 今日嘅出發點係石壁水塘口，又係東涌海搭11號嚟到呢度石壁水塘呢一個位置，大家應該成日經過噶啦，去大澳或者去昂坪都好。咁我今日望住個石壁水塘，仲要清楚地望到個大佛啦。咁我哋就會上中九牙嘅。頭先運起點處向翻梅窩個方向啦，沿住馬路邊左邊一路行到分岔路口轉左，沿住馬路邊嚟到石壁水塘入邊，發覺幾特別喎！原來有個水上太陽能板喎，咁都係好似係第一次見喺水塘上面擠呢啲嘢，可能其他地方都擠咗，可以留個言話俾大家知啊！嚟到呢個艇嘅位，咁就會嚟到呢個地圖，好清楚就係鳳凰徑嘅地圖啦。咁我哋就係沿住石壁郊遊徑，我哋喺呢一度，因為想去中九牙，咁其實西九之前落過噶啦。咁沿住呢邊右邊有條分岔路入噶啦。咁嚟到呢個位啲野餐地點咧，又諗起當年我諗30幾年前帶隊嘅，落到嚟呢個位，我哋因為揸 walkie talkie 帶緊教處嘅學生考緊章，咁當時有記者走嚟影咗幅相，就係其中一個導師揸住個 walkie talkie 對講機，仲以為係警察，咁原來當年呢就有人玩石間就衝咗落嚟，去到引水道衝緊出石壁，咁所以啲警察就喺度守緊。咁嗰陣時點解有咁多記者走到過嚟？咁順帶一提啦，咁呢邊就相當之靚嘅，好舒服嘅，少人嚟，因為交通唔方便，仲要行。咁而多咗一個流動廁所，咁如果真係有需要嘅，起碼知道呢個仲有一個流動廁所先。咁呢啲野餐位置，希望繼續保持住而家咁綠，少垃圾，亦都唔會鏟到變咗黃泥個感覺啦。咁嚟到呢個位都應該好清晰㗎啦，就係轉咗嗰一個條橋對面，沿住有好大個牌仔石壁郊遊徑，亦都有地圖㗎啦。我哋一路上中間就轉右條小路，就上呢個中九牙啦。今日我哋上嘅地方，行咗大概10至15分鐘，石壁郊遊徑就嚟到呢個分岔口，咁就上中九牙噶啦。咁點解上中九牙唔係西九牙？因為頭先講過啦，西九牙落過，咁同時間咧，亦都係比較潮，咁所以睇上嚟係靚嘅。咁呢度咧就有一個牌寫住前面小路附近曾發生致命或嚴重意外，請勿前往。咁有人刻咗啲字中九牙，咁又係啦。無雲山林入邊，Need for to find，個個用不同嘅方法寫名啊，咁其實係咪大家都想花晒呢？你覺得中文字唔靚又寫多個，覺得又要英文又加多個，咁又如何呢？咁呢大家可以參考下啦。咁原來係雲呢度一路上去嘅呢個位，上到嚟中途多少休息，數一數啲景，望翻過去石壁啊、姜山啊、觀音山啊，咁我哋一路再上啦。望住呢個方向，一路望翻出去長洲啊，一路望翻隻水口村啊，跟住大小鴉洲啊，頭先講翻嚟水塘呢邊，嚟到呢個位，大家遠處見埋大佛添。咁當然越高係會越多嘢睇到啦。再數翻一轉，今次係另外一個方向。咁啊天陰啊，所以上得好舒服。點解雲呢邊上唔雲呢邊落呢？因為落翻東涌搭車方便啊嘛，走嘅時候。啱啱上到嚟428米嘅中九牙嶺，咁通常都會喺度 take 個 break 啦，望下周圍個靚景啦。咁呢邊就望翻去西九牙最潮嘅一條脊。咁後邊就係呢個大佛啦。而成條西九牙脊可以睇到啦，一條係比較潮啲嘅。咁之前呢邊咧就拍咗啦，虎口石河，而家睇翻都相當之直嘅，就係呢個位。所以點解唔建議一般新手去玩？咁有啲水勢都相當之危險嘅。咁再呢邊就係東九牙啦。
同一個景色，同一片嘅山野，上次就喺虎口石河望過去，今次換個角度睇，感覺都唔同咗啊！隨住路線、天氣各種嘅變化，每一次嘅行山都會變得獨一無二。唔知呢個係咪其中一個大家 keep 住去行山嘅原因呢？就望返中九崖、東九崖，中間一眼影虎口石河。上次上虎口石河呢，就喺度望住啲人喺中九崖上緊嚟。咁今次到我哋喺中九崖呢，又望返啲人喺虎口石河嗰邊個頂呢度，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啦？我哋再開上，跟住個隔離呢一幅井，再上最後個鳳凰。我哋唔上頂嘅，喺側邊過。好，越嚟越近虎口石河啦。咁當時喺正面睇咧就唔係咁斜嘅，咁而家側邊睇咧就斜好多啦。咁所以都建議大家嚟嘅時候好要識得點樣行啦。上次講咗啦，虎口石河逐個過，同埋咧唔好有人喺你上邊。第二就係話唔好好多人，千祈唔好一大班人，少啲人，越少人就越安全。呢度係啱啱中九崖上嚟呢個位，好清楚啦，有人喺下邊。虎口石河頂，上次就喺呢度上到上邊啦。我哋今次轉左上，好，過完呢邊前邊望過去，嗰個脊好險要，好險要咁樣。咁所以如果好驚嘅朋友呢，就唔該上啦，唔好落啦。咁上有少少爬啦，其實都安全嘅。咁啱有啲人俾大家睇睇，一路咁樣上係點樣樣嘅，其實有路嘅。又嚟到一線生機啦，就係中九崖同埋西九崖都要經嘅地方。過完嚟之後，一路側邊呢個位上去前邊炎黃壁，再上去鳳凰嘅方向。上次虎口石河就嚟到呢一度，落返一樹坡脊，打橫一樹坡橫山徑。咁我哋就今次就想去802嘅斬柴坳先至再落啦。一路過嚟呢，嚟到呢個近住803斬柴坳嘅位，呢一嚿就係又係一嚿名勝啦，就叫做小鳥回頭石。鳳凰落嚟啦，鳳徑啦，咁跟住就係呢個牌，一路落返昂坪下，最後又返到嚟濕經簡林啦。由斬柴坳落嚟快嘅20分鐘到，中間有好多人慢慢落嘅，咁所以讓得就讓啦，讓唔到嘅就闊啲嘅位慢慢過啦。前面一定多人噶啦，咁所以呢一度揾前賽潮先揾個位做總結啦。啱啱鳳凰觀日個牌落到嚟之後都一樣啦，我哋一出到分叉口轉翻，又去翻南天門落翻去法門古道就唔出昂坪啦，因為太多人啦。咁通常計劃路線就係無痕山林第一條，計劃好事先籌劃啦。咁計劃好嘅路線，你沿嘅應該就係最容易走嘅地方。你出翻昂坪呢，有機會排長龍，排巴士又好，吊車又好，交通費又貴啦。咁但係我直接落到東涌呢，就好方便走啦。好，出到嚟法門古道，我哋做埋個總結啦。今日就石壁水塘出發，又係東涌搭水號車啦。去到石壁水塘站行翻轉頭上石壁郊遊徑，然後轉上去中九崖。咁中九崖呢，上其實唔係太難，但係如果驚斜或者有少少畏高嘅朋友就小心啦。咁但係另外西九崖就比較峭啲，咁中九崖就可以望到好峭嘅西九崖。咁而點解要咁樣行呢？原因就係咁樣可以落翻東涌，唔使行翻轉頭。好多人落翻去，第一就落係斜啦，第二就係等巴士。今日星期六，所以頭先你喺斬柴坳都聽到好多人聲，就係咁解啦。希望大家繼續支持住訂閱同埋分享呢條頻道，繼續支持住呢個無痕山林。多謝大家。難度值為3.5粒星嘅中九崖嶺，官方預測3個鐘零42分鐘左右行完，不過計埋休息同埋影相嘅時間，可能就要5至6個鐘啦。準備出發嘅朋友記得留意我哋嘅小錦囊喎。第一，雷暴警告，3號風球或以上就唔應該上山。第二，要留意天氣，大雨過後就唔好行山徑啦。第三，應該要根據自己嘅能力去揀選路線。
第四，應該要有同伴隨行㗎。第五，要有合適嘅行山裝備。第六，一定要帶夠充足嘅食水啊。第七，千祈唔好留下任何嘅垃圾或者人為標記喎。最後，希望大家上山之前都熟悉無痕山林嘅守則。歡迎大家留言同我哋分享你嘅行山經歷，同埋可以撳一撳右上角嘅訂閱 logo， 同我哋一齊發掘更加多嘅行山路線啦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